西九對於我嚟講，我係有期望嘅都，即係當然第一就係因為我係即係喺藝術圈入邊工作啦。咁我見到首先就係、其實香港好多artist 又好有 passion 去做嘢，亦都好多中小型藝團啊、雜誌啊或者劇場啊咁樣好多嘅，或者藝術家佢哋自己一個工作室。你睇翻個歷史，亦都有好多自然生成嘅 cultural cluster 㗎。油街啊、火炭啊，甚至而家其實喺觀塘係一個好 vibrant 嘅情況啊。咁但係佢哋係一啲獨立藝術工作者咯。咁西九我首先第一個期望就係佢能夠做到個中心嘅角色咯。即係佢因為佢入邊嘅成分係可以做到一個即係主導啦，令到即係其實某程度好似 set 一啲好似行規啊，或者即係帶動到嗰個發展嘅。咁我喺韓國啊嗰啲咧，我見到嗰個情況係，即係佢哋都會好 aware 咧，喺一啲museum 啦，無論係啲national museum 或者係 contempt art museum 附近，佢哋都特登即係例如開一個地方係一個 children art museum 咁 children museum。嗰個係即係啲細路仔用一個即係另外一個即係細路仔都明嘅角度，同埋佢係一個 innovative 嘅地方。佢用即係 museum 亦都可以作為一種教育咯，亦都係同埋佢哋能夠即係喺好細個嘅時候就接觸到呢一個地方係非常之好㗎咯。甚至即係我哋其實喺香港長大有陣時細細個呢，小學就會安排你去一啲咩活動，例如細個去啲咩交通安全城啊咁樣。咁但係即係其實而家缺少一啲咁嘅地方嘅，即係例如啲小學，因為例如配合埋通識啊嗰啲啦，佢哋想揾一啲一大場館去睇一啲展覽啊，或者個藝術又希望翻個場館佢俾翻一啲有質素啲嘅教育呢。咁其實香港係缺乏嘅，即係所以頭先又配合翻頭先個帶動中心或者係個龍頭咁嘅感覺，就係佢要係做到最 top 最好最有 quality，即係收集到呢個地區。即係我覺得西九係屬於地區性嘅入邊，即係一個好長期嘅。我覺得需要一班人去做一啲教育，或者點樣 motivate 由佢哋一班從來唔會接觸嘅人去到佢哋認識到嘅呢，即係咪個 museum 有啲乜嘢嘅活動啊配合呢？咁但係首先呢，就係要個 space 呢，佢係好平民咯，即係要佢哋能夠理解到嘅一個情況咯。佢可能表面完全唔似一個 art space 嘅，佢表面完全係一個好似即係一個好平民嘅地方嚟㗎。戲院啊，或者一個art market 啊咁樣一個呢啲咁嘅地方呢，佢哋首先要使用到先，使用到之後先至嗰個地方佢先有想像啊，然後先有參與啊，然後先要一級一級咁樣去慢慢去用埋嘅其他地方。如果唔係就會成為，如果係我見其實外國好多 cultural cluster 呢，最嬲尾都係因為入邊嘅組成呢，大劇院啊或者啲酒店嘅格局啊，5星級㗎已經嚇，咁就於是佢一係就變咗個旅遊點，一係就變咗一個即係冇乜人氣嘅地方。